嗯Hi Tommy，，How Beatrice，今日我哋試下用一個 schema therapy 嘅角度去睇下一啲影片。多謝你 send 咗條片過嚟，我哋有啲有趣嘅分享喎。嗯，我啱睇嘅時候，我就諗起好似如果做 imagery scripting 嘅時候，唔知點樣做咧，跟住諗呢個小朋友講嘅嘢又幾 make sense 喎，咁樣又可以偷下。嗯，耶，有啲嘢可以學下添喎。係啊，可耶，以喺不如我哋一試下偷。齊，係啊，我哋一齊不如睇下呢條片先。嗯，星星的，每次到饭店都是这样子，吵架，吵架，吵架，每一次都吵架，直到早上到晚上都在吵架。哪有啊？你讲话很夸张，早上吵那么我生气，但是你要答应我，嗯，以后不要再吵架。你睇完你覺得點啊，Tommy？我覺得我就係啱啱話做 imagery 嘅時候可以學下嘢咯。不過即係好似之前咁樣講話，佢呢個小朋友咁細個有呢個程度嘅成熟 level，其實唔係一件值得高興嘅事。我中意你嗰個講法，你話係一個 healthy adult in a child，right？係啦，係啦，Yeah，yeah。而我估嗰個維和就係覺得我哋覺得佢得意 Q 啊，或者呢條片會被即係轉載嘅原因。嗯，係啊，佢啱啱睇佢嗰條片最下面，即係嗰個 description 就係話睇個小朋友幾咁成熟，幾咁犀利咁樣，Yeah，which 都係事實嚟嘅。但係即係我哋就知道 parentification 啊嘛，即係你都用呢個字，就係即係一個小大人。其實呢個小大人嘅狀態唔係一個即係值得我哋鼓勵嘅一個傾向嚇。係其係實係一個需要我哋要仔細啲去諗下究竟發生咩事，因為一個小朋友唔應，yeah 該唔應該係一個即係大人嘅樣。yeah yeah yeah。如果我哋簡單講下 purification 嘅意思，就係即係一個小朋友係其實 parent 緊個大人嗬，通常都係 emotionally 啦，通常 physically 佢冇嗯，咩能力噶嘛，咁但係佢哋就可能情感上照顧緊個父母咁。咁而家呢個係啦，就係好似 exactly 做緊，仲 lecture 緊係啊，佢係啦。媽咪。係啊，佢就係扮演一個和事佬中間人嘅角色啊，真係好大 Yeah，件事。即係你係見到嗰個 role reversal，你見到嗰個角色係調轉咗，即係應該 yeah，係父母去安撫個小朋友，去同佢講道理，去同佢yeah，分析件事，yeah，講下將來嗰個 long term consequence 係點樣。但係而家呢個故事反而係即係而家呢個情景反而係嗰個小妹妹做呢啲嘢，其實係。yeah。我諗即係做呢行嘅人都知道，其實係有啲令人不安嘅呢件事。而有趣嘅係咧，即係大家去即係啲 description 係反映緊我哋或者有一部分睇嘅時候係覺得係呢個係一個讚賞啊，即係個小朋友你嗯，睇佢幾成熟，呢個係一個 positive reinforcement 嚟噶，係嘛？好似都係啊，反映少少我哋呢個文化上面係好吹捧呢樣嘢，我哋希望個小朋友比佢嘅年紀成熟。而忽略係啊，係咗，啊，其實佢都有佢自己 developmental 個 challenge 要 meet 噶嘛，佢應該係做翻嗰個年紀所做嘅嗯，嘢，先至係一個合理嘅情況嚟噶嘛。係啊。佢如果阿 Beatrice，不如你講下，如果佢即係佢提早去做呢一啲唔屬於佢年齡嘅事，其實即係點解我話咁樣係令人不安咧？係，我感受到係令人不安嘅，我都感受到，因為佢應該係一個佢自己嘅年紀做翻佢自己嘅嘢，譬如我唔開心見到你哋鬧交。咁佢仲有一個能力去攞出嚟講，咁冷靜，當然係好好啦，一方面。但係另一方面係佢用一個姿態係教導翻佢父母唔應該咁做。
係嘛？咁呢一嗯度就係調轉咗嗰個角色，其實應該係個父母去安慰佢，唔好唔開心。雖然我哋鬧咗交，但係唔使驚嗯噶，我哋冇事噶，我哋會，我同爸爸會商量翻，我哋就冇嘢，應該係調轉噶嘛，係嘛？但係而家佢係嗯要接住咗自己之後，然後再翻嚟教個媽咪，嗱，你頭先鬧佢先噶，係你唔啱啊，嗱，你下次唔好咁樣啦，大家開心啲咪好咯。咁呢件事就唔同晒啦，即係個小朋友係需要撳住佢自己嗰個唔快樂，然嗯，後先可以做噶，係嘛？即係佢自己搣咗自己呢個 needs，係嘛？就係我唔快樂，不過我要撳住佢 hold 住佢，然後我仲要嗯嚟做你嘅和事佬，去幫你即係 maintain 嗰個家庭嘅和諧。咁另一嗯邊，我會諗到嘅嘢咧，就係即係呢個第一，佢點樣學識呢樣嘢吓？嗯佢點樣學識即係呢一種要做和事佬嘅行動？第二樣係會唔會都反映緊可能喺我哋文化當中咧，其實和諧呢件事好緊要啊，harmony，即係大嗯家係開心和睦係好緊要。哇！佢咁細個就已經 get 到呢件事啦，即係大家和睦係好重要。係啦，係啦，即係佢嗯係有嗰個需求喺度，即係而我覺得和睦，我個諗法唔知 Tommy 你點諗，就係和諧啦、和睦啦、harmony 啦，可能都係我哋文化裏邊其中一個幾重要嘅需求。雖然咧喺 schema therapy 度係冇呢個 needs 嘅，係冇其中一個叫 harmony 嘅 needs fit 喺任何一個5個 啊 basic needs 裏邊吓，但係事實佢都係喺度。翻返嚟頭先嗰個片度咧。嗰個細路女咧，就好似我諗佢係啦，我就會去好快，我會覺得有啲 sad 嘅感覺，就係佢會唔會好多 developmental needs 係 unmet 㗎？即係如果佢能夠有咁成熟嘅 response 對佢媽媽嘅時候，佢會唔會平日都係被 train as 一個小大人咧？會唔會佢都要練習咗好多，將佢嘅感受要先擠開嘅？然後咧就要好成熟咁去做一個和事佬嘅角色喺佢父母之間嘅，或者佢都會有呢個期待嘅，因為有好多 recognition 會嚟，有好多 positive reinforcement 會嚟，令到佢都好自在咁將自己嘅感受同需要擺開到 secondary 嘅。係啊，都即係其實個小朋友嗰個，當然啦，我哋淨係睇緊嗰條片俾我哋睇到嘅嘢啦，好多人都唔知道。Yeah. 即係如果係淨係 base on 嗰條片嘅嘢，我哋喺度估嘅話，即係個小朋友其實都係佢自己嘅需求，可能都好少被照顧得到，被留意得到，所以有啲忽視喺裏面。而個小朋友都慢慢開始就會忽視自己，因為佢嗰個注意力都擺咗喺爸爸媽媽身上嘛，而佢唔係擺喺自己身上喺度諗我需要啲乜嘢，我想點樣，而係佢個 first priority 係爸爸媽媽點樣先至可以靜啲啊，和諧和諧啲啊，啲啊係啊，係啊，冇錯，係。，exactly exactly。而如果長遠係咁嘅話，又或者如果即係呢啲都係個片冇 show，我哋喺度講嘅啫。如果譬如個父或者母，即係會 promote 呢件事，甚至會邀請佢做和事佬吓，甚至將佢嗯，擺喺中間，即係我諗就會 facilitate 個 enmeshment 咯。係啊，係啊，我都係啊，即係睇條片即刻三樣嘢就彈出嚟啦，enmeshment。即係糾纏不清，跟住 emotional deprivation 嗰個 Yeah，唔記得中文名，情感不是跟住仲有一個係就 self-sacrifice 咯，係咪啊？自我就係全犧牲。部都係講點樣唔顧自己而去顧出面，Yeah。耶係啊，耶，而嗰度都有個 emotional inhibition 嘅 process 咯。雖然唔知哦佢係啊係啊成唔成為 schema 啦，耶，但係都係，都係即係配頭先你嗰三個一齊啊，係咪？我都要撳係啊，住我嘅感受先，我可以走嚟同你講嗰扎嘢，佢仲要而仲要 trade 喎，佢嗰下係嗯我可以唔嬲，但係你要點點點，即係佢係咁樣同媽媽講噶嘛，係啊我可以唔嬲，但係你點點點，即係佢係係啊，用即係我犧牲我自己嗰個自由表達情緒嘅機會。冇錯去換取你乖乖地聽話嘅和啊咁樣，諧，或者呢件事其實係係啊
係調係啊，轉嘅應該。好令人係啊，係應該調轉。係啊係啊嗯，imperfection 係 so common so promoted，即係喺我哋嘅文化裏邊，係咪我哋叫呢啲做生性啊嘛哦係喎，係啊係啊。？Yeah 嗯，yeah，佢好趕啊！即係我有一個四字詞啊，我啱啱就係拔苗助長咯，就係咪讀冇拔苗助錯長？但，yeah 係即係你太快掹佢咧，你都唔俾機會人哋成長。咁跟住佢 yeah，哋大個咗之後，一堆 guilt，一堆 pressure 去討好其他人，跟住又自己嗯。吃力不討好，跟住又 resentful 咁樣，即係好都好陰功啊，都好心痛其實。或者如果個即係做小朋友嗰個需要冇被滿足，即係做翻佢呢個 age 最天真、最直接嘅，係咪？我感覺到啲咩我就表達啲咩，rather than 嗯嗯嗱我唔咁樣都得，咁你即係有個 negotiation 嘅 process 要升華佢個 meta condition，壓抑住自己嘅感受，咁佢會越嚟佢嘅感受，自己嘅感受越嚟越遠咯，即係佢能夠認識自嗯己嘅過程就變得越嚟越遠啦嗰條路，咁嗯咁所以我就會。同意你嗰個 enmeshment 啊、self-sacrifice 啊、emotional 嗯 deprivation 啊，仲可能加嗯埋 emotional inhibition 嘅傾向，嗯就會可能喺呢度唔小心練習咗啊，咁而係得嗯，到 positive reinforcement 啊，得到一啲鼓勵啊，validation from external 啊，嚇咁樣嗯就可能失去嘅就係嗰啲spontaneity 啊，嗰個 嗯嗯 needs。嗯，即係做翻小係啊朋友，做翻嗰個 happy child 嘅 needs，可能就會冇咁被滿足啦。係啊係啊，好多嘢，即係假如呢個傾向係持續多，譬如話10零20年咁樣，即係好有機會就係佢會好多壓力啊，好多擔心啊，好多就人哋啊，但係就好似你咁樣講，嗰個隨心所欲嘅能力就冇咗啦，佢冇辦法跟翻自己想點樣去行佢自己人生嘅路，同埋做佢嘅決定，好多時候都係變咗做佢周圍嘅人想佢點樣做，yeah 嗯 yeah yeah 係係，又或者 train up 一種assume responsibility 啊，假設咗自己有責任係啊係去 啊 maintain 嗰個地方嘅 harmony，即係呢個 係 context，我父母嘅唔快樂，而我可以嗯做一個和事佬。我覺得另一邊係呢個有一個 natural tendency。我喺度咁樣諗，可能有一個 natural 嗯 tendency，小朋友都想家裏面和諧同快樂，咁所以佢都有一個 natural tendency，想能夠做啲嘢去 maintain佢，即係呢啲都係喺我聽過好多好多嘅故事裏邊會出現嘅嚇，即嗯係嗯嗯係咯，即係譬如父母離婚啊，小朋友可能心裏邊個父母如果問佢哋你跟爸爸定媽媽啊咁咧。嗯咁即係我聽過嘅故事裏邊，有時都會 show up 呢啲啊，就係即係其實佢唔係真係揀緊佢想跟爸爸定媽媽，佢係揀緊點樣令某一個冇咁快樂嘅快樂啲。係啊咁所以有人係啊揀咗嗰個，佢就會揀另一個啦，咁樣係嘛？係即係啊係啊呢種 self-sacrifice 嘅心情，其嗯實係好凄涼噶。係啊係啊，我都聽過類似嘅版本係，即係其實係個父母揀唔到，跟住踢個係啊，波俾啲仔女。真係好係啊，陰功，真係嗰個責任應該係個成人負翻，好定唔好都好，冇即係一個咁大嘅係啊，責任俾一個咁細嘅小朋友，即係對佢哋嚟講係啊，個重擔係同埋一個大人都負唔起嘅重擔，俾個小朋友負，其實係好沉重。係啊，係啊，係啊。同埋調翻轉，我又會諗，誒，如果個父母都係唔和諧咧？咁個小朋嗯，友會唔會覺得係自己能力不足咧？係啊，會啊，佢即係咪啊？係即係係啊，你知道呢個人細個嘅時候，好多嘢都係即係歸因都係歸落自己度噶嘛，好定唔好都會攬到上身嘅嚇。咁呢個就係小朋友嘅，即係喺嗰個年紀就係會做呢件事噶，你都冇辦法逼佢話唔做呢件事嘅。自動波就係話我一定係我啦咁樣，咁你話好嘅事又係我嘅，唔好嘅事又係我嘅，咁佢變咗就會即係有好大嘅壓力咯。Yeah，
而我覺得嗯呢啲 burden 可能都係 at the cost of 佢個 developmental 嘅 stage 㗎，即係佢如果 speed up 咗，去做一啲比佢年齡 mature 嘅嘢，佢就會少啲 resources 去應付佢呢個年齡本身應該要去係啊練習學習嘅係啊嘢㗎啦嘛。係啊係啊係啊，有陣時都會聽到就係讀書讀得唔好，細個嗰陣或者冇乜朋友咁樣，跟住你聽下就發覺，哇！原來你所有精力都擺咗喺屋企，即係係啊，要湊嗰個係啊飲醉酒嘅媽媽咁樣，或者要安撫嗰個即係好兄弟姊妹，脾氣好暴躁嘅爸爸咁樣，或者係啦，兄弟姊妹一個病咗嘅兄弟姊妹有陣時都會聽到嘅就係咁yeah 佢根本就冇一啲精力去做翻佢可以做到嘅嘢啊，都 yeah 係 yeah，所以有好多 childhood adversity。就係呢啲 family condition 會令到佢哋唔夠 resources 去應付佢嗰個年紀應該應付嘅挑戰，而嗰個小朋友會歸因於可能自己蠢啲啊，自己冇人係啊咁叻啊，係嘛？自己係嘛呢樣嗰樣，即係唔係啊會係啊，唔會睇我做得唔到個人大夠，件。所以爸爸媽媽仲嘈緊咁樣。Yeah yeah yeah yeah，係啊，而未必可以 make sense of 其實呢個環境點樣拎走咗佢嘅 resources，嗯哼，而令到佢可能有其嗯哼，他困難係相關嘅咧咁。係係啊，Yeah 嗯，yeah，或者我哋維持可以，你講先。係我覺得維持嗰個小朋友嘅即係童真係有價值，呢個我想係講嘅頭真先。喎，即係好多時候咧，嗰啲 client，我哋個治療，我唔知你有冇咁嘅諗法嚇。去到治療尾聲咧，即係有陣時問翻，即係去揾翻佢哋有啲，即係要幫佢哋加強佢哋個健康成人模式啊，或者有啲咩解難嗰方面嘅嘢咧，好多時候佢哋俾嘅答案都係翻去小朋友嘅時候嘅，就係即係做翻啲小朋友嘅時候，佢想做或者做緊但冇係做唔到嘅錯嘢。冇錯，compensate 係啊，緊啊，係啊係啊，係啊，so true，yeah，so 係啊，true，所而以。佢哋覺得好 rewarding 噶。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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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好似有啲嘢，即係要還翻當年嘅債咁樣咧。嗯呀嗯，呀，compete 緊自己個 life 咁樣。係啊，好似即係我成日都舉呢個例，即係人就好似植物咁樣，你係需要俾翻佢哋嘅需求，即係佢哋需要啲咩俾翻佢，俾翻適量，唔可以多得滯，唔可以少得滯，每棵植物都有自己嘅比例啦，唔同嘅需求嘅比例啦，咁樣即係嗯，所以其實係有希望咯，即係你而家呢一刻我哋大個咗，如果可以。將個注意力擺翻喺自己度，留意下自己需要啲乜嘢，滿足翻呢啲需求，其實係可以即係長出我應該有嘅樣子，我本來嘅 Yeah 樣子。yeah yeah yeah 嗯，yeah，而呢度有啲探索，對某啲人嚟講，有啲探索嘅路，去揾翻我所謂我應該嘅樣好，子係點。Yeah 係啊，係。有啲係 人真係啊，即係如果佢哋真係唔知道嘅話，只能夠慢慢運動，但係跟翻自己個吉，跟翻自己個直覺，yeah 就 yeah 得返。嗯 yeah yeah，can't agree more。嗯嗯，好，我喺度停喺度啦。